咁依家咧競爭當然好大啦，因為我哋有面對自己內部競爭啦，面對大灣區競爭啦，面對大家同行嘅競爭啦。咁如果你想脫穎而出，其實都要有啲打炮嘅。老實講，各位同學你好，我係外科專科醫生徐家堅醫生 David 徐，可能你認識我或者唔認識我啦。咁今次咧拍呢段片咧，主要係希望大家鼓勵下大家有興趣讀 medicine 嘅同學咧，俾心機。咁依家咧競爭當然好大啦，因為我哋有面對自己內部競爭啦，面對大灣區競爭啦，面對大家同行嘅競爭啦。咁如果你想脫穎而出，其實都要有啲打炮嘅。老實講，起碼第一件事，如果問你點解入醫啊，千祈唔好話有人想你讀啦，係自己想讀啦。咁第二件事，當然首先做多啲 fact check 啦。如果諗住入醫學院，咁你預備諗住做啲咩嘢啊？諗住讀啲咩嘢啊？最緊要咩都唔知都好，冇乜嘢都唔講，起碼諗住學嘢咯。咁但係讀醫的確係辛苦嘅。今時今日讀醫可能多咗好多嘢，多咗好多 AI 啦，多咗好多人哋教你點讀書啦，教你點上堂啦，點走捷徑啦。咁但係其實最終咧，最緊要咧就係你個心真係想讀。咁我唔講太多啦，希望大家努力啦，遲啲再見啦。